各式各樣嘅新鮮刺身、藍鰭吞拿魚刺身、魚子醬系列菜式、鵝肝壽司、海膽手卷、聖子、鵝肝、鮑魚花膠、薑葱炒蟹等等高質食物全部任食，清酒、梅酒、啤酒都係任飲㗎，仲有哈根達斯雪糕。加少少錢可以升級套餐，大罐魚子醬任食、陀螺壽司、張紅魚薄切，仲有其他高級料理都係任食啊！吉祥大型起呢個新 menu 好吸引，價錢超優惠，老友記用樂悠卡喺指定時段88折，加埋最平243蚊就可以食足3個鐘啦，享受各款高質日式料理，咁抵食，等我高峰同大家一齊去睇睇啊！今日我同媽咪嚟到旺角嘅上大型喜，地點方便，地址係旺角彌敦道655號5樓，教下大家點去先。最快就係搭港鐵去到旺角站，喺21出口出，就喺呢度啦，係咪超級方便呢？一出地鐵站口就到噶啦，啱晒約成班老友記過嚟食，我哋行入去先，搭 lift 撳5字，一打開門就見到嘅上大型喜啦，一入到去好多人啊！大家嚟食真係可能要早少少嚟，或者早少少 book 位啦，因為高質又抵食嘅餐廳真係好受歡迎噶。大家睇下，簡直係門庭若市，人山人海啊！同大家介紹翻呢個優惠，60歲以上持樂悠卡會享有午市時段88折，係旺角第一間分店做到呢個優惠噶。我建議大家啦，平日嚟食仲可以再抵啲啊！星期一至五任飲任食3個鐘，12點至到3點，食足3個鐘都係248蚊咋，248蚊88折加1就係243蚊啦。A 餐同埋 B 餐同時享有樂悠卡88折優惠噶。高峰提提各位老友記，記住喺午餐時段，唔係晚餐時段啦。book位嘅時候要小心，一入到去見到已經好熱鬧啦。環境好大同埋好舒服，坐喺度慢慢嘆日式料理，飲下清酒，傾下偈就最爽啦。店家安排我同媽咪坐喺呢張台，係卡位同埋梳化位嚟噶，好舒服。媽咪表示好滿意啊！入到嚟睇下熟食區有咩食先，包括有煮蜆、小龍蝦、脆肉瓜炒肉片、鳳爪、燒賣、天婦羅秋葵、炸榴蓮波波同埋其他炸物。自助海鮮區方面亦都有凍青口同埋凍熟蝦，側邊仲有唔同嘅醬料俾你調味。呢度仲有一個幾滋養嘅湯，係蟲草花膠雞湯，我就斟咗幾碗俾我媽咪。呢個真係要斟多幾碗啊，因為真係夠晒養顏。養顏嘅就唔止一款，仲有椰汁雪燕奶，飲多幾碗就可以美顏護膚、美白養顏。另外清酒、梅酒、啤酒、咖啡都係任飲嘅，當然唔少得各式各樣嘅可樂汽水、茶類飲品，而我就揀咗佢哋自家製嘅冷泡茶，飲起上嚟清清地幾好飲噶。店家好貼心，有個暖櫃，女士就可以飲啲唔凍嘅嘢啦。而呢度嘅雪糕全部都係任食噶，包括哈根達斯，仲有 Giants 雪糕都係任食。呢邊亦都有雪糕機，可以俾你自己任支雪糕。呢度仲有甜品櫃，有唔同款式嘅甜品。沙律區仲有螺肉、中華沙律等等，仲有美味可口嘅水果。食完飯食翻個飯後果就啱晒啦。至於重點嘅日式料理，就可以翻埋座位掃 QR code 落單。店家分別有2個餐，有 A 餐同 B 餐。B 餐加多80蚊就有多6款高質食品任叫。我哋亦都會介紹，先睇 A 餐嘅食物先，到齊啦，好豐富，我媽咪都流晒口水啦。我媽咪好中意食日本料理，但係佢好精明，佢有啲唔敢相信台面上嘅所有食物任食，而且價錢都係243蚊咋。佢笑到見眼唔見眼，讚我揀餐廳揀得好好啊！首先嚟睇睇刺身拼盤，有10多款刺身、三文魚、油甘魚、赤蝦、赤貝、帶子、筆記貝、基煮鮑魚等等，全部都嚟齊晒啦。三文魚同油甘魚好肥美，赤貝同帶子好鮮甜，張北蚌亦都好爽脆，蟹腳大家一定要點啊！肉質鮮甜，但係有微微嘅海水鹹味，我好中意佢唔會過鹹，因為有時就算去酒店食自助餐嘅蟹腳都會覺得好鹹㗎。呢個必點，藍鰭吞拿魚刺身，冇聽錯啊！呢個都係任食噶，肉質好好，有濃郁嘅魚鮮味，呢個我媽咪笑住食，話回晒本啊！魚子醬吞拿魚壽司同埋魚子醬劍魚腩壽司，
魚子鹹鹹香香，吞拿魚魚味濃郁，劍魚魚腩非常肥美，配搭非常出色。我最中意就係呢個魚子醬巴拿馬火腿脆脆，魚子醬配上火腿係雙重嘅鹹香，而且加埋脆脆，好香口啊！我好中意。魚子醬煙三文魚米紙卷，米紙包住三文魚、洋蔥、青瓜，咬落好清新啊！其實我好中意食鵝肝噶，呢度有齊焦糖鵝肝壽司同埋鐵板鵝肝，鵝肝控一定要嚟啊！爆嚟唔會失望，兩個都好好食。媽咪話好中意食焦糖鵝肝壽司，鵝肝入口即溶，配上焦糖，甜甜脆脆，加埋壽司飯，成件事好夾啊！仲要一啲都唔膩，食多幾嚿都得啊！我就中意食鐵板鵝肝，厚切鵝肝一啖放到入口好爽啊！加埋海苔同埋脆脆，呢個料理有創意又好食又矜貴，冇得輸啊！仲有鮑魚花膠，花膠膠汁滿滿，鮑魚好 Q 彈啊，好味！海膽手卷好 creamy， 好中意呢度嘅壽司同埋手卷嘅飯，細細份恰到好處，絕對唔會執飽你個胃嗰種啊！食客係享受到唔同嘅美食。泰式麻辣奶油大頭蝦，好香口，好正宗嘅泰式味道啊！蝦好厚肉，而且帶牙，醬汁惹味，必點。蒜蓉粉絲蒸聖子，係啊，243嘅價錢已經包埋聖子任食啊！講甜蒜蓉粉絲好香，我媽咪又 encore 咗多灣啊！韓式辣雞翼辣辣地好開胃啊！估唔到唔需要去酒樓，呢度都可以食到乳鴿啊！炸得好好，皮脆肉嫩，好好味啊！秘製牛辣條好大煲，牛辣條炆得好腍啊，醬汁亦都好香，川味燒蠔有好多蒜蓉同埋辣椒同埋蔥花，係超級惹味同香，蠔好肥美好正，仲有薑蔥炒蟹，大家望下係咪好誇張啊？好似出面單點大排檔嘅海鮮啊，好驚喜，好有鑊氣，調味好好啊！薑同埋蔥帶出蟹嘅鮮味，肉質結實，叫 A 餐呢個一定要必點啊！羊架烤得幾好，肉質幾嫩，唔錯。呢個烤榴蓮好驚喜啊！我同媽咪都係榴蓮控嚟噶，烤到外脆內軟，啖啖榴蓮香啊！我剪緊片都想再食翻嚿啊！頭先所講嘅就係 A 餐嘅食物，經已好豐富啦。不過大家亦都可以加翻80蚊升級套餐，咁就可以任食魚子醬同埋拖羅壽司。升級套餐食物包括酥炸生蠔、海膽三色 taco、魚子醬、拖羅壽司、金雕臘倫燒拌芝士汁、醬紅魚薄切，你冇聽錯啊！加多80蚊就魚子醬任食，仲有好多高級料理都係任食啊！魚子醬好驚喜啊！魚子醬粒粒飽滿，咬落去嗰種鮮甜鹹香嘅味道即刻喺口裏面爆發出嚟啊！呢隻西伯利亞沉魚子醬，呢隻魚子醬喺出面食一啲都唔平噶，呢度可以任食無限追加，真係回本之選啊！拖羅壽司魚肉呈現出粉嫩櫻花色，一放到入口，完全唔需要點樣用力咬，油脂已經慢慢融化出嚟啦。嗰種入口即化嘅感覺真係好療癒啊！拖羅嘅油脂甘香濃郁，但係食多幾嚿都唔覺得膩噶。醬紅魚薄切，醬紅魚通常被認為比油甘魚係更高級同埋更珍貴，所以加80蚊絕對食得過啊！刀工好好，魚肉晶瑩剔透，好爽彈，食起上嚟係清甜同埋淡淡嘅甘香。海膽三色 taco 好有創意，外面超脆，裏面有海膽、魚子同埋吞拿魚蓉，海膽順滑，吞拿魚魚味濃郁，加埋壽司飯，味道好平衡啊！炸生蠔係必點噶，估唔到食放題食到出面酒家嘅水準，外層炸得酥脆，蠔肉肥美，做到真正嘅外酥內嫩。最後一道係金雕臘倫燒拌芝士汁，臘倫燒呢一道係非常考驗師傅嘅技巧，所有鱗片都係用油溫炸到卜卜脆噶，令到佢豎立起嚟，變得極度酥脆，魚肉仍然保持嫩滑多汁。最驚喜係呢個芝士汁嘅配搭，好惹味，口感同味道都好突出啊！呢個喺出面單點一份都唔平噶，呢度加80蚊就可以任食呢道菜啦，真係性價比嘅天花板啊！因為實在太豐富，其實食到呢度已經好飽啦。但係我媽咪好中意食甜品，我哋就攞咗出面自助區唔同嘅甜品，
媽媽好中意呢度嘅椰汁雪燕奶，好香椰汁味，入口順滑，好足料。紅棗同埋雪燕都好多啊，仲有杞子，我媽媽好中意啊。就算食到個肚飽一飽，都要食2碗啊。佢就話飲完個樣都靚啲啊。我就當然唔會放過哈根達斯雪糕啦，口味係我最中意嘅焦糖，食翻多一杯都已經回晒本啦。有海膽、刺身、魚子醬、鵝肝等等，仲有多種高級日本食物，加埋哈根達斯雪糕任食，仲有長者樂悠咭88折優惠，食足3個鐘，性價比咁高，我媽咪都好滿意啊！佢仲話已經 book 定台，下星期同二舅父同八姑奶一齊嚟食，大家睇完快啲 book 位啦，因為呢個場真係好 full 噶。今集就同媽咪食完一間咁高質嘅放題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